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IG Reels 版嘅穿越街場，我係阿川，今日嚟到呢個將軍澳南公園籃球場度體驗一下打籃球嘅 feel 到底係點啦。咁呢個場呢，靚就靚啦，打上嚟又唔知係點呢。咁我哋即刻去片 ，Let's go！好咁啊，揾到兩位將軍澳係成日嚟呢度打波嘅女同學啦。你哋一個禮拜會大概打幾多次左右嘅？兩次咯。你覺得呢個球場好唔好咧？啊，好嘅，呢個好打啲定係常寧好打啲咧？喺呢度好大。點解嘅？上齡個地下比較多沉，年齡都比較大咯。你幾多歲咁？我想請問。16 16歲都係，哦咁就即係年齡層會呢度啱少少。Thank you，多謝你拉我去打波啊嚇，多謝多謝。呢度嘅年齡層咧就比較年輕，應該高手咧會比較集中喺常寧嗰邊嘅。咁下次有機會就去挑下。咁但係今次咧呢個球場度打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好舒服啊，因為啲風咁樣吹過啦，加上個球場又空曠啦，同埋呢度環境真係非常清幽，好超喺呢度打波嗰種感覺。如果想喺度超下打下波咧，咁我自己就個人非常就推薦將軍澳嚟呢個籃球場嘅。咁如果想揾高手咧，咁我諗都係去翻常寧啦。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